咁點喎？你哋捉我哋啦！喊，日喊夜喊，你係咪男人嚟㗎你啊？而家死到臨頭啦，男人女人。今日英雄遭逢末路，真是天亡我也。唔怕，唔使驚啊！上次佢都係咁啫嘛，今次佢有咩符飛咧嚇？我認為都係。其實呢個世界好多人借我哋為名嚟到偷呃拐騙。大家睇定啲先嚇。哎呀，小公子啊，你睇定啲喎。講話容易咯。你知我媽咪份人㗎啦，鬼咁孤寒喎。佢引咗錢請人翻嚟啊，我諗啊，實有翻咁上下啫。聽講啊，嗰個人啊，法力好高強㗎。咁點哎呀，唔使驚嘅，大不了咪再樓上 Anna 嗰度避下先咯。好。去 Anna 嗰度唔得。點解？哼，用乜嘢搞到 Anna 屋企亂七八糟，而且咁樣會嚇親佢㗎嘛？哎呀，大佬啊，我服咗你啦，人哋係成雙成對，你仲自作多情。係咩啊？飲杯茶先啊，強哥，小姐就出嚟㗎啦。早晨，早晨。咁早嚟揾我咩事？我尋日好夜收工，想瞓晏啲。我已經2晚冇瞓到。我嚟向你道歉。你冇做錯嘢。我唔應該干涉你唱歌。人各有志，媽咪講得啱。呢啲係你嘅優點嚟。請你原諒我。我咁做都係關心你。我唔係反對你唱歌，我只不過唔希望你嗰啲地方唱。我點可以忍受你有你唱歌，佢哋喺度飲酒作樂嚟？我明白嘅。其實我都唔係好想喺嗰啲地方唱歌，但係我都要食飯㗎。呢句説話我知道我冇資格講。如果我可以養你就好。我以前都俾人養過，而家我淨係想自己養自己啫。Anna，我哋唔好再鬧交。我真係好珍惜我哋呢份感情。究竟有咩理由啊？你講俾我聽啦！呢間屋啊，我哋都未曾搬入嚟住啊，你屋企人會搬晒入嚟嘅。我講過幾多次啫，都話佢哋唔係搬入嚟住噶咯。唔係，佢哋會喺度過夜嘅。而家屋企鬧鬼喎，俾佢哋住1晚半晚乜所謂啫？住1晚半晚唔係問題，佢哋係我嘅老爺奶奶。但係佢哋而家干涉到我嘅裝修啊！我由咩色顏色啊，又關佢哋事嘅。阿文啊，你究竟有冇同我哋講清楚啊？我只不過係想我哋結咗婚之後能夠2個住。你究竟有冇聽我講啫？我已經同佢哋講清講楚㗎啦。如果有講清楚啊，點解佢哋會自作主張啫？爹哋啊，你何必為咗咁小事發咁大脾氣啫？阿文，我同你講，我已經係忍無可忍啊！我發埋今次嘅脾氣，以後都唔會再發。呢間屋啊係我哋嘅新居，
如果你屋企人係尊重我哋嘅話，希望佢哋唔會中意搬入嚟住，中意自作主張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同你到此為止。你何必要講得咁嚴重啫？我而家就係咁嚴重。David， 我走。喂，4月開工。法師啊，呢度個花園咁大，你中意點捉都得㗎啦。法師啊，你睇下呢度啲地方啱唔啱用？喺度啊，隨便睇下啦，啱唔啱咧？點邊度啱咧？爹哋，啊，媽咪，quý事做乜走出嚟啫？做乜嘢啊？你哋喺度？冇，你媽咪咧請咗呢位天狗法師嚟呢度設壇捉鬼啊！係啊！哎呀，傻女，使乜咁驚啫？到時啊，我哋去你阿哥間新屋度避下咪得咯。哈！你話嗰個傻女做乜呢？哇！哎呀！我揀，哇！攞命！喂，仁兄，你滿身邪氣喎！大哥，咩事啊？我睇咩事啊？成啊！你一陣間咧就打掃乾淨啲地方佢啦。呢位法師今晚要嚟捉鬼啊！係啦，法師啊，如果你有咩需要嘅，就揾佢幫手啦。好啊，太太。大天二啊！蕭公子啊！你再唔走，真係趕唔切㗎啦！哎呀，依家出邊日光日白，我哋走去邊度得㗎？走去邊喎？咁你求其揾個地方匿埋都好㗎嘛！而家度等咩啫 Grace， 你咁關心我哋都好感激你。不過真係好難㗎啦！我哋幾個本來就係無主孤魂，你話依家叫我哋走去邊？嗱，如果嗰個法師真係冇料嘅，咁我哋根本唔使走啊！嗬？冇料喎！但我睇佢個樣真係好似似模似樣咁㗎嘛！唉，呢啲就係人嘅弱點嚟嘅。越係冇本事嗰啲人咧，越中意裝模作樣，以壯聲勢。我都贊成唔好理佢住。我哋已經俾人趕嚟嗰個儲物室嗰度，仲要交貴租俾個判官，走去邊度啊？睇定咩形勢先？就算係走啊，都等太陽落山先走。姑娘仔啊，你既然咁好心待我哋啦，咁你就送佛送到西啦。你喺出邊咧就同我哋夾實嗰個人啦，有乜風吹草動，即刻入嚟通風報信話俾我哋聽咯。係啊，唔該你啊。邊個？唔驚，阿鐘啊，阿鐘啊，快啲開門啦！阿鐘。咦 ？Grace 喺度嘅？邊啊佢啊？佢專登落嚟話俾我聽，人要捉我哋啊！係啊！我喺出邊見到烏嘢佬咧，指手畫腳咁。咁點啊？喂，你諗住點啊？點知喎？天哥你話唔好走。咁都啱嘅。嗱，阿鐘都係咁話啦，係咪啊？梗係啦，你哋走咗咁，但係揾邊個陪我玩啫？彩啊，彩！嚟啦嚟啦！誒做咩啊？喊驚咁啊？你又想我同你喊驚啊？今晚早啲煮飯，5點鐘啊要食飯啊嚇！睇大戲啊你？唔係，今晚捉鬼啊嘛，咁我咪要食咗飯過去個仔嗰邊避下咯。我今晚唔煮飯啦。點解？哎呀，咁你5點鐘食飯，你食完飯啦，我執埋碗洗得嚟咁啊，天黑咯，到我行出去撞鬼啊，你都咪搞我啦！喂！哎呀，真係撞鬼你咩？大吉利是，有鬼啊留翻你撞。哦，你而家咁樣就走㗎啦？唔係咩啊？唔通仲等同你開飯？喂！你咁樣走咗去，我可以告你㗎噃。咪告咯，我又冇同你打合同嘅，最多你今日咧就俾少2個鐘頭人工我賺少啲好過買驚風散啊嘛。拜拜嚇！我走啦，我走啦。喂！哎呀，算啦，一餐半餐咪出去食咯。你鋪話飯啦，你知唔知出去食一餐飯要幾多錢啊？哎呀 ，Grace，你做乜仲企喺度啫？快脆啲入去執幾件衫，今晚過去你阿哥嗰邊瞓啊！去啦，去啦！小姐，做嘢咪講咯，做咩啫？你今晚收工唔好翻嚟住咧，去酒店嗰度開個房啊，聽朝先翻嚟啊。點解啊？
冇啊，下邊華家咧請咗個咩法師翻嚟捉鬼喎，我唔想你撞到正喎。撞到正咪啱咯，咩法師捉鬼我唔信㗎，嗰啲神棍呃錢嘅啫，唔好信咁多啦。你唔去啊？梗係唔去啦，唔好講咁多，我翻工。誒，小姐啊！哎呀，快脆啲啦！乜你成日立立落落咁點得嘅啫？唔係啦，喂，唔使鎖門㗎啦。如果你鎖咗個法師點入去捉鬼啫？行啦行啦，出去睇下個法師搞成點啦！太太，喂，威士，你做咩啊？威士，打點知啊？嚟啦！嚟咩嚟？冇住先，邊個嚟？你講俾我聽，慢慢講。清楚嗰個法師啊，佢而家嚟緊啦！威士啊，你快啲翻出嚟啦！入邊好危險㗎！邊個啊？咁都點啊？點？打過啦點？係硬打硬啊！我哋好蝕底噶嘛。係咯，唔係點啫？有佢入嚟捉我哋啊？我哋都有諗過度過先，橫掂佢哋而家都未有辦法入嚟嘅。我哋聽下佢哋喺出邊講咩先。威士，你快啲翻出嚟啦！咁點算啊？裏邊好危險㗎，威士！死啦！威士，法師，我個女喺裏邊啊！咁而家點算啊？威士，點啊？嚇？點啊？裏邊鬼氣沖天，你個女俾啲鬼要挾住。嚇！死啦！咁點算啊？好啊！咩事啊？我個女啊，俾啲鬼捉咗喺裏邊啊！嚇！哎呀，咩啲咩事啊？嚇！哎呀，你個衰人啊！你仲笑？我哋出錢請人翻嚟捉鬼，而家連個女都俾啲鬼捉住你，你都仲笑得落嘅？你都係有份喺間屋度住㗎，而家咁樣有鬼，你好安樂咩？我有咩符 fit 啊？又唔係我叫啲鬼捉你個女嘅啊！係呀，你哋又唔使咁緊張嘅。我諗啲鬼唔會傷害阿 Grace 㗎。唔係捉你，你梗係口硬啦！哦，咁我寧願佢哋捉我好過捉 Grace 啦。嗱，起碼我唔會好似我爹哋咁黑心啊，係咪先嚇？你講咩啊？喂，唔好再嘈啦！等我嚟啦。嗱，等我做個中間人，你哋行晒嗰邊先啦。阿女，你做乜嘢啊？你行開嗰邊啦，快啲去啦。嚇！你都過埋去啦。點算啊？喂，我係阿 June 啊，聽唔聽到啊？你哋聽我講啦，放咗 Grace 出嚟先好冇？唔係咧，我知係 Grace 自己行入嚟嘅，咁但係我大佬好心痛噶嘛。你哋放 Grace 出嚟啦，我保證啲人行開晒㗎，啲人行開晒啊！點啊？我保證實做得到㗎。好。喂，嗰啲鬼話咧，佢話佢肯放個 Grace 出嚟啊，不過要我哋成班人出晒花園避一避啊。唔得。法師，冇辦法㗎啦，為咗我女着想，唔該你啦，避開下啦，我哋避開下先啦，嚇！哎呀，唔該你啦。好啦。行啦，哎呀，咁行啦。趁住冇人，我哋走先啦，離開呢間大屋啊！好啊。係為今之計都只有呢個辦法啦。小童，你行先啦。有。係啊。喂，你行先啦，我跟住你啊，唔該你啊。你唔好彈下呢啲嘢。嗱，你跟住咯喎。威士。天靈靈地靈靈，
史到歷史最後嗰幾年啊，老豆話俾你聽啊。你死唔鬆，你冇鬆我出嚟啊！冇鬆，放打有事啊！咁惡啊！等我收咗你先。對唔住咗佢做一次啊！開門！開門啊！開唔使快開門！我睇怕冇咩事嘅，啊！佢喺屋入邊，佢喺出邊啊，起碼都唔會咁容易俾人捉到啊嘛。冇事啊！衰仔啊！嗰隻係鬼嚟㗎嘛！捉到你啊！你唔好箍到咁緊啊！我冇氣啦！我三個老友俾佢捉咗，如果我唔顧住你，你實捉到我㗎！開門！嗱，你快啲開門啊 Grace， 咁你開門啦 ！Grace， 冇啊啫，佢攞嚟磨㗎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嗱，我已經捉咗3隻鬼㗎啦，呢一隻一定劫數難逃嘅，你哋讓開先。哦，行啦行啦。出邊都冇晒動靜咯，或者個法師走咗咧，你坐埋休息一陣先啦。你人教唔住啊！嚇！委屈犯人，人竟然去捉鬼！你搬入嚟嘅時候已經趕到我哋走投無路，依家仲趕住我哋坐啊！喂，法師啊，你拎住塊鏡谷住道氣喺度做咩咧？嗬？係啊，我喺度打緊坐，你嘈生晒，我要將個照妖鏡將個冤鬼逼出嚟。唉，咁麻煩，等我幫你開個門啦。哎呀 ，sorry，細路，厲鬼上身唔係同你開玩笑㗎。我仲以為你啲法力咁威水添，原來咁屎㗎。我啱啱喺度打緊坐，俾你嘈住我，我要重新施展過。哦 ，sorry，sorry。
細路女，唔好搞我葫蘆。哎呀，哇！衰人啊！做咁大力做咩啊？想撞死人啊！我咁嘅神棍，我哋而家俾佢捉咗啊！你方仲唔俾佢捉隻狗啊？敗軍之將，夫復何言？遲啲啊，我哋唔知點添啊！遲啲，哼！睇住你啊！如果我有機會翻出去咧，姓華嗰家人因住你。翻出去幾難啊！我哋唔係冇晒希望係嘛？咁又唔係，嗱，依家起碼大天二又未俾佢捉到啊！我哋翻唔翻得出去咧，就靠大天二噶啦。大天二喺出邊，我睇佢自身難保啫。哎呀，你有冇亂嚟啊？你冇喐啊？人哋見你瞓着咗啊，攞張天出嚟俾你冚啫嘛。使咩冇心啊？我都唔使冚被嘅。你唔好咁啦，我又唔會害你嘅，放心啦你。你唔使話口乖啦，我唔聽你氹噶。你哋一直都對我咁好啊，我點會對你哋唔好喎？你屋企人夠對你好啦。好咧就幾好嘅，但我唔中意啊。但唔中意咧又唔得喎。有陣時好羨慕你哋嘅啫，神出鬼沒喎，自由自在，咁幾好。做鬼有好多苦，你哋係唔知噶。享受就冇份喎，又成日俾人趕喎，有好多辛酸噶。法師啊，你呢塊咁嘅照妖鏡有冇作用㗎？嚇？法師啊，法師，我個女喺入邊會唔會有事㗎？後生仔，如果你再唔行開，你又會有事嘅。哎呀，你哋行開啦，做咩啫？嗱，唔好搞住啦。頭先嗰啲一條條嘅車波，打到我心口痛啊！頭先嗰啲一條條嘅車波，打到我心口好痛啊！點啫？哎呀！喂，冇事啊嘛？搞啲咁嘅嘢出嚟，你嚇死我啊！你嘅死情，你嘅死情，我哋冇罪，我同佢同啊！天哥啊，你冷靜下啦，我哋俾人捉晒啦！冇啊，天哥。邊度啊？邊度？總之唔係天堂就得啦。唉，冇事喂，做咩？哎呀，係啊！我頭先俾嗰啲一條條嘅綠光打到我心口度。好啦好啦，而家冇事啦嚇，唔使驚啦。你冇信用㗎，你捉咗啲朋友去，快啲放翻佢哋出嚟咯喎！就算我俾個葫蘆你都冇用，我已經收咗佢哋，佢哋亦可以講得話永不超生。你嘅死神棍啊！我真係唔相信你法術咁叻，你精嘅咧，你快啲放翻佢哋出嚟！唔係我哋兩個，我兩個對你唔係㗎。係啊！如果你唔信，不妨嚟揾我試下。喂，你走去邊度？你快！喂！哎呀，你哎呀，笨佬！嗰啲鬼喺度搞震，佢捉晒咪好咯。係咯，捉晒咪安寧咧！嚟啦，快啲嚟啦，翻過嚟啊！我哋冇事啦，翻過嚟啊！快啲嚟啊！陰公咯，屋企啲嘢唔能搞成咁。Grace，
你冇事啊嘛？係咪頭先啲鬼嚇親你啊？你唔使驚㗎。我唔係驚啊，我淨係擔心佢有幾隻嘢唔知點算啊！都係我媽咪唔好，我揾人嚟捉咗佢。威士，你而家仲反而怪媽咪？嚇！你威士 Grace， 你隻油脂仔油脂女，你哋好快啲扯啊！扯啦嘛！走咪走咯！扯啊！啦，哎呀，嘈咩嘢啫？衰人嚟嘅！快快脆脆執翻啲嘢仲好啦。係。兩個做咩？苦口苦面咁俾人爆事啦！做咩啫 ，Alex？話 Auntie 啊，頭先請咗個大法師捉咗4隻鬼啊！哦，咁咪仲好，以後可以有安枕無憂嘛。而家啲鬼俾人捉晒，你好開心咩？唔係開唔開心嘅，咁起碼唔使俾佢搞住晒。唔係噃，好多時候我覺得鬼好過人啊。Anna， 你嬲咩啫？你想講咩啫？如果你要勸我咧，就唔使講啦，嚇？其實嗰啲鬼神嘅嘢係唔屬於呢個世界嘅。乜嘢應該屬於呢個世界啫？咁咪你同我咯。你同我？你知唔知啊？蕭公子喺我面前講盡你幾多好説話。如果唔係佢知道自己冇希望，猛咁鼓勵我同你喺埋一齊，我根本唔會，亦都唔敢將感情擺喺你嗰度。呢個世界好唔公平，做好事嘅人會俾人誤會，做壞事嗰啲人會俾人以為係正人君子。人係咁，鬼都係咁樣。蕭公子同我啲朋友而家都唔知點添㗎。照你咁講，蕭公子係無辜嘅咧。梗係啦。咁好，如果你認為我講錯嘢嘅，頭先我講嘅係咪收翻？我向你道歉。哎呀，拆到門都爛咁滯。不過唔怕唔怕，掃晒啲衰氣去，灑晒啲衰氣去，以後咧就住得平安大吉，招財又旺貴人。Bobby， 哎呀，快快脆脆執好啲嘢佢啦！咁亂又點樣執喎？叫親你做嘢，梗係死蛇爛鉗咁嘅。我仲以為過年喺度燒炮仗，而家有咁嘅神嘢喺度作廢，嘈啦嘈！點搞啊？喂，呢個死油脂飛啊！我喺度拜神，你喺度搞震。如果整爛我錄音機，你賠唔賠得起啊？原來你喺度搞晒啲咁嘅八卦嘢係咪啊？好嘈啊！煩住我睇書啊！頭先你知唔知啊？咩叫做八卦嘢啊？哎呀，你咁嘅死油脂飛，就係你呢挺人啊，喺度搞邪門嚇，搞到邪晒過嚟。好彩啊，我揾到個法師翻嚟治邪咋。如果唔係，真係俾你邪親啊！哎呀，威士，啱啦，嚟，快啲嚟，快啲拜下土地，拜過之後咧就唔會再撞邪噶啦。不過拜完就好，即刻翻入屋企啦嚇。拜下啦，嚟，威士，你去邊啊？哎呀！唔通佢仲係俾啲邪氣纏住？邪氣就冇纏住佢，不過係呢啲煩氣啫。你個死油脂飛你！喂，你唔好纏住！哎呀！有怪莫怪。Grace， 你真係冇事啊嘛？我冇事啊。阿力啊，琴晚我成晚都冇瞓過啊！一諗起嗰4隻嘢，我心真係好唔安樂啊！係，唔捉都已經捉咗咯，諗咁多做咩啫？而且我哋真係冇辦法可以救到佢哋㗎。我真係好想求我個法師咧，放翻佢哋4個出嚟啊！你估佢會肯咩？大佬啊，你唔試下咁咪點知喎？
我諗過㗎啦，個法師捉佢哋咧都係為咗錢啫嘛，我哋一樣俾翻錢佢，咁咪可以搞得翻掂咯。咩話？仲俾錢嗰個神棍？你講少好。去問下佢先算啦，好冇？試下啦，你。啊，試下試啦。快啲行啦咁就。呢啲冤鬼唔係開玩笑嘅，如果放咗出嚟，真係危害人間嘅。法師，佢哋真係好善良，唔會害人㗎。係咯，我哋好 friend 㗎，我擔保以後會好好管教佢哋，唔俾佢哋出嚟搞事啊。係啊，你當我哋嗌你又好，求你又好，點都好啦，你放佢哋啦，好唔好？你哋依家點講都係冇用㗎啦。家有家法，行有行規。我捉鬼係唔會放鬼嘅。如果你哋有本事救到佢嘅，我亦唔會追究。但係我冇咁輕易俾你哋救到佢。法師，法師啊，我求下你啊，你放佢哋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嘅死神棍啊！好，你係即管睇下本少爺用啲咩方法救佢哋啊！你有辦法救佢哋？大佬啊，你有橋啊？係啊嘛，叫我去救嗰啲鬼。救鬼救人有咩唔同啫？嗰班鬼有咩唔好噃？佢哋冇害過人啦。係啊，佢哋仲成日幫人添喎。唔知咁啊，佢哋啊真係好可憐㗎。係啊，師傅，你係英雄，你係好漢，幫幫佢哋啊！唉，總之我覺得呢件事有啲唔妥啦。我又唔識得法術嘅，我點樣救佢哋啫？我知啊，你呷醋咯，你肯做嘅嘢點會做唔到啫？我呷醋，我呷咩醋嘅？事實勝於雄辯啊，除非你證明得到啦。咁即係奸人賴後啫。我哋就算奸你啊，都係奸你做好事啫嘛。咁啊啲鬼係冇性噶嘛，我救咗佢出嚟，佢咪害翻我，咁點算啊？哎呀，唔會㗎，我保證佢哋唔係咁嘅鬼嚟㗎。如果係要害你，一早就害咗你啦，使乜等到而家啫？領教過啦，好彩我大命啫。君子不念舊惡嘛，你係咪君子啊？哎呀死啦死啦！哎呀我哋連鬼都做唔成啊！哎呀！你哋記住啊，我哋永遠都係最佳拍檔啊！最佳拍檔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係啊！救命啊！救命！喂，大師，有人傷咗，唔該嚟睇下，傷得好緊要㗎，唔該快幾步啊！嗰度咋？嚟，呢度，哎呀！點啊？我條腰骨啊！哎呀，我條腰骨好痛啊！喂，大師啊，救人一命勝造7級浮屠啊！我大佬啊，啱啱撞傷得好緊要，你睇睇佢，救佢啦，求你啊，唔該你嚇，好唔好啊？你咪當我係神醫先得啊！係啊，睇佢啦，你可以幫到佢嘅，你睇。救命啊！我條腰骨啊！你啊，大師，唔該你幫我托住腰啦，嚟，你托住啊，千祈唔好放手，唔係佢死緊㗎啦。好聲，咁我托住嗰條腰啊，依家到底點先得㗎？唔好放手，咪斷㗎！點啫你嚇？點啊？我條腰啊！哎呀，扶住，唔好放手。係啦，大師，善有善報啊嘛。我而家要打電話叫十字車啊！你千祈唔好放佢啊，放出去佢死緊㗎啦嚇！唔該晒你嚇，唔該。喂，你咁咪走㗎啦？大師啊，你唔好放手啊！我條腰啊，如果你放手，我條腰就斷㗎啦。真係濕滯啊！真係。係啊，如果我死喺你身邊啊，仲濕滯啊。
四公子，快啲嘢啊！你哋喺邊度？我嚟救你哋啊！阿玲啊，你搣咗道符先，然後自己企埋一邊啊！各位盡皆行動，我打頭陣，我出嚟先啊！副主任，執翻正坐啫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嗱，打得咁多嘢又長啦。睇住，我哋要無後顧之憂，打爛個祭堂先。打！喂，你副主任，緊啲點啊！喂，哎呀，唔好搞啦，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！喂，走啦，走啊！你唔做條腰骨啊，唔係斷噶啦。喂，你點啊？我我咧就冇乜事，不過你啲鬼啊，走晒啦！嚇！喂，長哥呢度啊，長哥！喂，快啲啊！得，我哋快啲啦！阿力啊，叫你快啲啊！走啊！快啲走啊！快啲走啊！快啲走！喂，走快啲！快啲陣啊！喂，走啊！快啲！哎呀，今日喺度救人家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哎呀！乜嘢要啊？我人